我係千金金業嘅創辦人 Winnie， 我哋千金係全港首間嘅樓上金鋪，而且我哋仲係一間非一般嘅樓上金鋪。我哋除咗提供一般嘅足金首飾買賣服務之外，我哋仲提供全港首創同埋唯一嘅全新足金首飾出租服務。上嚟嘅客人主要係佢哋唔想理會金價嘅波動啦。另外新人佢哋都會揀翻佢哋專屬嘅足金首飾去襯翻佢哋嘅婚禮嘅禮服嘅。同埋新人唔想整翻或者整爛長輩送俾佢哋嘅金器，佢哋都會上嚟租借金器嘅。千金所出租嘅金器，就算回收翻嚟佢哋出現咗凹陷、花痕或者變形都好啦，我哋都唔會要求客人作出賠償嘅。有呢個咁破格嘅條款係因為千金有能力融金再重新鑄造一批全新嘅結婚金器。新人結婚都有唔同嘅預算，我哋希望提供到俾新人更多唔同嘅選擇，有得揀先係最好，亦都考慮到長輩同埋新人都會考慮到意頭嘅問題，咁我哋更加將全新金器呢一個嘅概念加到入去租借服務入面。